首先炒香1湯匙嘅芝麻，跟住呢，就係炒香2湯匙嘅花生，將炒香咗嘅花生去衣，跟住呢，就將花生研碎去啦。將芝麻、花生碎同埋1湯匙嘅糖混合好去，跟住呢，就係整個湯圓啦。咁就用3湯匙嘅糯米粉加3湯匙嘅暖水，1:1咁樣。跟住呢，就用手將佢搓成團啦。搓好團之後呢，就將佢分為6份。將每一份搓成球狀，跟住呢，就係煲糖水啦。咁滾水啦，落啲薑，落2斤黑糖，水滾啦，就將湯圓放入去。湯圓煮熟咗會浮起，浮起之後大約煮多2至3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可以潷起去，放入芝麻花生碎上邊啦。
最後呢，就係將啲湯圓沾上芝麻同花生碎，咁就得㗎啦〜